好啦，翻嚟呢度咧就繼續裝窗啦。咁其實而家咧就基本上咧都裝咗一大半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包括咧就係廳嘅窗啦、飯廳窗啦，跟住單邊嘅兩隻窗啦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房咧都依間房咧都裝咗兩隻噶啦，係啦。咁啊仲爭咧嘅冷氣嗰隻咯，係啦。咁啊我哋咧就一拆一隻裝一隻，拆一隻裝一隻嘅，就唔係全部拆晒嘅。因為有而家夏天咧，有機會個天氣不穩咧，有機會咧收工咧就會落雨啦。咁如果你未裝晒，咁你拆晒出嚟未裝佢咧，咁有機會啲雨水就會撇晒入嚟啦，係啦，浸濕啲嘢就唔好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依啲裝窗嘅方法咧，就係用英泥去做收口嘅，因為呢啲咧就全拆，咁然之後咧就誒打走晒佢啦，咁然之後咧先裝嘅，咁所以咧就會用翻英泥咯，係啦，咁入邊咧就會係咁樣嘅，入邊咧就會係追平翻個窗邊啦，呢度咧就唔係突出嚟嘅，咁之後呢啲咧嘅收口之後就會批灰嘅，咁然之後咧出面嘅話咧就會用英泥咧塞啦，塞完之後咧就會咧抿翻斜佢，係啦，全部都係斜水嘅，係啦，依邊係斜落去嘅。咁個原因咧就係咧，之後有落雨嘅時候咧，啲水咧就唔會留咗喺度咯，就會流走啦，係啊，因為佢斜住嘅就會流走啦，係啦，呢啲咧就會封晒個邊啦，係啦，原本咧佢有啲咁大個空隙喺度嘅，之後就封晒個邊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啊做完呢個之後就會油翻個外牆嘅防水啦，係啦，所以之後咧就會好類似出面呢一啲咁嘅樣噶啦。係啦，而家呢度咧就未有防水嘅，係啦，之後咧做好晒咧就會一次過有防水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入邊嘅話咧，有咩要注意咧？裝嘅時候咧，其實最主要咧就係一定要平水啦、企水啦、三邊都係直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可以攞個水尺度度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擺咗落去，係啦。咁啊喺正係啦。喺正中間啦，係啦，咁啊依度又企起身啦，係啦，最中間啦，咁另外就有依邊一個窗，係啦，咁啊如果喺正中間就 O K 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啲窗肉咧就唔會裝住嘅，係啦，就全部咧就擺翻晒，擺埋一齊先，因為咧依度之後咧就要油防水啦，咁然之後就要出棚做其他嘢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你而家裝咗窗嘅咧，就之後就有機會整污糟佢啦，又要抹啦，同埋咧就有機會就會整花佢啊，整爛佢啊，咁所以咧而家就唔理佢住，係啦，暫時就打個窗框上去先，係啦，咁啊依度咧都係仲爭嗰個個冷氣位未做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依度一樣啦。呢度咧就今日就會做埋呢一隻，係啦。咁啊都係啦，吹一吹佢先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平啦，呢度就企啦，係啦。呢邊都係企啦，係啦。咁就 OK 噶啦，三邊係啦。咁啊隻窗就又平又企又直噶啦，係啦。咁就冇問題噶啦。咁啊當埋呢隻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平啦。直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企啦，係啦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咁啊，同埋有一樣要注意嘅話咧，咁呢個窗係點擺法咧？咁就要跟翻咧，就通常我哋要跟咧就係追入邊嘅，就唔係追出面嘅。咁咩意思咧？就咁譬如呢度啦，其實呢度咧之後咧係會有嚿窗台石喺度嘅，係啦，呢度就油漆嘅。咁由窗台石擺咗上去之後咧，咁你打落去嘅話咧，一定要依個位係最多眼處啦，咁所以一定要齊整嘅。咁所以你依一個嘅距離啦，即係依一個窗邊同你依一個平水尺依一個距離咧，即係個牆身嘅邊咧，咁樣啦，同你依度咧係一樣嘅。係啦，你見到你手指咧喺依個位置啦，啱啱去到邊度啦，同依度咧全部都一樣嘅，係啦。
咁樣之後你擺個窗台石上去咧，無論佢要突出嚟幾多都好啦，可能突出咁多，可能突出咁多都好啦，咁佢都係會追直晒嘅，佢就唔會成個係打斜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依啲要注意翻。但係你出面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係唔平㗎。你見到咧，你依度咧係會窄啲啦，左邊係會闊啲嘅，但係唔緊要，因為你依度係個外牆問題咧，你冇得去改㗎啦。係啦，亦都冇人會喺外牆望翻嚟㗎啦，除非你喺棚入邊望入嚟就見到嘅啫。但係你住喺間屋入邊，你喺屋入邊望出去啫嘛。係啦，咁雖然依度冇窗台石啦。但係呢度之後都會批翻灰油漆手後啦，咁所以咧係啦，呢度個手指喺個窗邊度啦，我哋呢度都係掂住個窗，掂住個窗邊，咁啊個手指喺個牆身嘅，咁個距離咧，咁個一樣咧，咁就 O K 噶啦，咁啊之後睇落去咧就唔會突兀咯，係啦。如果你個窗咧係咁樣斜嘅，依邊細依邊大嘅，咁啊好核突噶啦，呢個俾人鬧噶啦，係啦，好。咁啊，依度咧就今日之後就會繼續做埋其他嘅窗去啦。